價低至9500咧，就可以上車市中心嘅精裝豪宅啦。落樓就有商業街啦，周邊更加係有啦高速路口同埋我哋嘅主幹道圍繞住佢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揾樓二 channel， 我係 Jojo。今期咧帶大家睇一套咧位於中山市中心西區嘅怡安禧園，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屋苑啦。大家一齊入去了解下。身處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嘅屋苑正門口嘅出邊呢條街嗰度啦。咁先同大家咧講下我哋屋苑嘅成個交通嘅實況嘅。咁屋苑咧佢係位於我哋中山西區嘅星華路18號嘅。咁呢條路嘅隔離咧就係我哋中山主幹道嘅博愛一路東啦。咁博愛一路呢條路咧就可以翻到去我哋市中心嘅東區啦，同埋石岐區等等嘅一啲位置啊。大概揸車都係10分鐘左右嘅。咁我哋成個屋苑嘅話咧，佢咧係冇自己嘅一個自帶嘅港澳直通巴士站嘅，咁但係周邊咧就有2大港澳直通巴士站啦，一個就係響交通大廈啦，另一個咧就係響世紀新城嗰度嘅永東巴士站嘅。咁大概人仔咧都係80到100蚊嘅票價嘅啫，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嘅各個地區啦。咁我哋周邊嘅話咧，都係有2大主幹道啦，同埋仲有我哋嘅高速路口啦，仲有一條快線咧，可以快速接駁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啦，以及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嘅。咁大概全程揸車嘅話咧，都係1個鐘左右嘅時間啦。周邊就係我哋嘅中洋高速嘅，呢條高速嘅話咧，可以快速接駁到我哋嘅大灣區嘅一啲城市嘅，即係好似廣州啦、深圳啦同埋珠海等等嘅。都係大概咧，都係個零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江門啦，同埋廣州等等一啲地方嘅。咁以上就係我哋成個交通嘅一個實況啦。咁咧再同大家咧簡單咁介紹翻我哋成個屋苑嘅現時有啲咩商業嘅，同埋佢周邊嘅一個商圈嘅。咁周邊咧大概2公里內咧就有我哋嘅西區最大型嘅商業啦，睇啦就係我哋嘅天悅城商圈嘅。咁嗰度吃喝玩樂咧都齊晒噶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去咁遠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喺呢度行條路咧，大概行8分鐘左右咧，就可以到我哋嘅一個1+1噶啦。咁我現時身處位置咧，就係喺我哋嘅商業街嘅出邊呢度嘅。咁你可以睇到我身後嘅一度咧，成條都係食肆嚟噶，係冇一間吉鋪噶，因為佢全部基本上都係開晒業噶啦。咁呢度咧係成條食肆街啦，有我哋啲食宵夜嘅地方啦，亦都有我哋當地嘅一啲美食嘅。如果大家咧嚟到中山咧唔知道食咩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到怡安禧園出邊嘅商業街呢條食肆街去揾嘢食噶。咁再帶大家咧上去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以及我哋嘅園林嘅。走，而家 Jojo 咧入到嚟我哋銷售中心入邊啦，先同大家咧簡單講下咧項目嘅一個基本情況嘅。咁成個項目嘅話咧，佢總佔地咧係約21000方嘅。咁佢一共咧係有3棟樓宇嘅，每一座嘅樓宇咧都係分2個單元嘅。咁每一座咧都係2 lift 4伙嘅，總高樓層咧都係32層左右嘅。咁咧可以睇翻咧，佢而家目前賣緊咧就係我哋嘅一棟啦，1單元嘅一個01伙嘅面積段啦，同埋仲有我哋嘅3棟02伙嘅一個面積段嘅。咁佢目前在售嘅面積段咧就係咧95方到108方嘅一啲面積嘅3到4房嘅一啲大單位嘅。咁可以睇翻我現時嘅位置咧，身處係喺我哋嘅銷售中心嘅呢一度嘅。咁佢日後咧呢度咧都係組成。都係有成排嘅商業街喺度嘅，已經陸陸續續咧都有好多嘅一啲食肆啦，已經係開咗業噶啦。咁可以講呢度咧落樓就要享受到佢嘅食嘢啦、玩啦嘅一站式嘅服務噶啦。咁因為呢度咧佢身處位置咧都係響翻我哋市區嘅一個西區嘅位置嘅，咁佢周邊都有一啲大型嘅超市啊。咁而家 Jojo 咧再帶大家咧上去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埋。依家咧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先帶大家睇下95方嘅3房嘅。咁依家我身處位置咧就係我哋95方嘅一個贈送空間，呢度係一個入戶戶花園嚟嘅，可以將啲鞋咧擺喺出邊又得啦，放啲單車仔都得㗎。
咁再入翻嚟依度咧，佢自己嘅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細嘅坐嘅嗰啲鞋墊喺度，同埋我哋掛衫區，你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咧，都可以參考下發展商嘅設計嘅。咁呢度嘅95方咧，佢只做咗3房嘅，咁但係咧佢係南北對流，好少95方咧有做到咁嘅。咁我哋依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空間嘅，咁呢個空間咧佢做咗一個工人房啦，單人床嚟嘅，咁你可以咧將呢個空間咧設為一個百變空間都得，做一個休閒區又得，書房啊或者茶室都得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唔需要咁多個房噶嘛。咁我哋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其他嘅空間嘅，咁呢度咧佢就係一個南北通嘅，咁佢咧兩邊陽台都係封住咗噶，封住咗個陽台嘅話咧，睇到成個餐客廳啦都係好大嘅。咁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廚房嘅，咁廚房位置咧就係喺呢度，佢做咗一個傳統嘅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啦。咁呢度係放咗預留咗一個咧雙開門嘅雪櫃俾我哋放嘢嘅，咁都唔會阻住我哋太多位置嘅。咁呢邊啦，佢交付標準到時咧都係有呢啲咁嘅廚櫃啦，同埋仲有我哋嘅廚房3件套嘅1、2、3呢個洗手盤咧都係有嘅，但係佢係一個雙盤嚟嘅，雙盤就冇咁方便啦。咁廚房都預留一個明窗嘅。咁到時咧，佢交樓標準咧，依度嘅燈咧係變成一個吸頂燈俾翻我哋嘅，不過啲瓷磚都係有嘅。咁再出嚟睇翻我哋嘅餐廳位置，咁餐廳位置咧佢擺咗一個4人台嘅，咁其實擺得落一張圓台啦，或者6人嘅餐台啊，都係夠晒用噶。咁呢邊咧佢咧係做咗一個櫃嘅收納櫃嘅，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將從依度啦，再到依度嘅位置咧，可以擺得落一張再長啲嘅一個收納櫃都得㗎，或者擺一個酒櫃都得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其中一個陽台啦。咁陽台咧，佢咧長度咧都係3.8米左右嘅。咁佢呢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，我哋可以放翻我哋嘅洗衣機位置啦。佢已經預留咗喺呢度噶啦。咁呢邊都有一啲明窗嘅，咁就望出去嘅景觀咧係望翻我哋出邊嘅一啲街道咯。咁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嘅一個客廳位置嘅，咁佢成個客廳嘅位置嘅話咧，佢咧開間都係3.8米嘅，咁佢成個開間嚟講咧中規中矩嘅，都唔算話特別大啊。但係咧佢兩邊嘅陽台封咗之後咧，就顯到成間屋都好大噶啦。咁呢度嘅主陽台咧，佢咧係放咗一啲休息空間、休閒茶台啦，同埋2張凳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主陽台咧望出去咧，都係望翻我哋學校嗰邊啦，同埋我哋市中心嘅一啲街道嘅。咁都算係無遮擋，都唔會有太多嘅嘢遮住咯。再入翻過嚟呢邊咧，睇翻我哋嘅休息空間嘅。咁休息空間咧，佢都係做咗一個咧動靜分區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其中一間房啦，第2間房嘅。咁呢間房咧，佢擺咗一個單人床，做咗一個公主房嘅。咁你諗下咧，我哋咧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佢嘅設計咧，咁你可以諗到喎，你每一日翻工都咁攰，翻到嚟屋企咧，真係成個人都放鬆晒啊！肯定咧要有一套咧屬於自己嘅樓啊嘛，係咪啊？好過我哋喺香港嗰邊咁辛苦公屋啦，係咪啊？呢度月供咧都係咧2000零蚊、3000蚊左右嘅月供㗎咋。咁我哋再出嚟咧睇翻我哋嘅呢一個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公共衛生間咧，佢咧係做一個3段式嘅衛生間，唔會話好窄，因為佢洗手盆呢度咧係即係移咗出嚟呢度噶啦，咁唔會佔入邊嘅空間太多咯。咁呢度咧，佢就係有分區嘅，每一個功能性咧都分好晒區。呢度做埋一個玻璃俾我哋嘅，咁呢度係一個門啦。咁呢度係我哋嘅企住淋浴嘅位置啦，花灑到時都會配翻俾我哋嘅。咁呢度嘅飄窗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。咁到時我哋入住咗呢度之後咧，就要整啲窗簾咁去遮下呢度咯。咁呢個位置都可以放翻我哋啲日用品喺呢度用嘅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空間啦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佢都係有一個衣帽間啦，同埋咧仲有一個衛生間喺入邊隱藏住嘅。你係咪以為就咁就冇噶啦？主人房其實唔係啊。咁主人房呢度咧係擺咗一張1.5米左右嘅3邊落床位嘅。咁佢呢度咧係做咗成排嘅一個飄窗啦。咁佢嘅飄窗位置你哋都可以參考翻嘅。佢一半咧係做咗一啲咧轉角位嘅一個坐嘅休息空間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我哋嘅一個梳妝台，我覺得呢個設計真係十分之中意啊！
咁呢度成180度嘅一個大飄窗咧，可以睇到出邊啲景觀都唔錯噶，同我哋主陽台睇出去嘅景觀都係一樣嘅。咁都睇到我哋嘅中山母親河啦、旗杆河嘅。好，再有啲人咧，我哋香港嘅朋友仔咧，都會有啲咧會信風水嘅，即係話咧主陽台啦，同埋主人房嗰度咧睇到我哋嘅一啲河咧，或者睇山睇河嘅話咧，咁呢間屋咧就係一間好即係風水好嘅屋嚟嘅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屋苑嘅話，咁賣得咁搶手咧，佢亦都係一個風水寶地嚟嘅。咁佢依邊咧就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啦，咁放咗2排嘅長衣櫃啦，去收納我哋啲被鋪同埋一年四季嘅衫都係足夠晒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乾濕分離啦，同埋佢飄台係移咗出嚟嘅。咁呢個飄台咧，其實咧可以收納到好多日常用品嘅。你哋都可以參照翻發展商咁，因為有啲人咧佢好中意啲花花草草咧，連咧衛生間嘅位置都會放啲花花草草喺度收納。因為有時有啲人咧覺得咧上間屋咧充滿勃勃生機嘅話咧，咁咧就會咧放啲花草啊喺嘅衛生間啦，同埋屋企嗰度會擺多啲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淋浴位置啦。咁淋浴嘅位置咧，佢都係足夠闊嘅。你睇下我伸開隻手，因為我身高係163嘅，咁我伸開隻手嘅話咧，佢都兩邊都係夠唔住，即係都摸唔到嘅。所以呢度你可想而知，呢度係幾咁闊啦，容納到2、3個人沖涼都得㗎。咁現時咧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佢搞清流動嘅活動價咧係9500帶埋精裝修俾你嘅。咁跟住 JoJo 買嘅話咧，我哋都係有現金返回翻俾你哋呢邊嘅。咁上方咧都有我嘅聯繫方式嘅，再帶大家去睇埋下一個示範單位。咁 JoJo 咧簡單同大家講下咧，呢度嘅交樓標準係有啲咩嘅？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戶花園啦，到時交樓咧都係有嘅，每一座都有嘅。咁呢邊咧佢到時咧就冇啲咩密碼鎖嗰啲啦，咁佢到時標配翻都係呢個門嘅呢啲嘢俾翻俾我哋嘅。咁交樓標準咧，到時咧佢嘅一個牆咧係有黐牆紙㗎，跟住啲所有嘅燈掣咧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咁每一間房咧。咁我哋客廳嘅磚咧，佢用翻嗰啲淺灰色嘅，接近米白色嗰種磚嘅。咁我哋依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。咁佢嘅房間交樓俾我哋嘅嘢咧，就係天花板係有啲吸頂燈嘅。咁啲窗咧都係有做好晒、封好晒俾我哋噶啦。咁每一間房嘅門咧都係用翻呢個色嘅。咁每一間房佢嘅地磚咧都係用翻呢啲木紋磚嘅，接近木地板嘅顏色嘅。咁我哋再走翻過嚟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位置，因為佢餐客廳一體化嘅，所以佢到時交樓咧兩邊雙陽台咧都係封好晒地度俾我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廚房同大家咧講下我哋交樓係有啲咩嘅。咁廚房呢度咧都係有嘅。咁到時呢一個即係我哋嘅呢一個廚房3件套咧都係有嘅，只係佢暫時咧抽空咗冇落。即係冇展示出嚟嘅。咁呢啲咁嘅櫃啦，同埋佢嘅一個石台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到時嘅燈咧都係用翻呢種燈啦，天花都係呢啲嘅。咁我哋再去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同埋仲有其他房間咧，俾大家展示一下。咁先嚟睇我哋嘅衛生間交付標準俾你咧，係有啲咩嘅？咁佢啲燈掣咧都係做埋啲吸頂燈，呢度都係有嘅。咁鏡櫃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呢度啦，同埋馬桶啦，仲有我哋啲花灑淋浴，呢啲都係有翻俾我哋嘅。咁呢邊佢都係有做翻一個明窗嘅，咁但係到時咧自己咧就要整一個窗簾啦。咁其他房間嘅話咧，我哋都係空鏡展示，因為同啱先嘅房咧交樓標準都係一樣嘅。咁現時咧發展商咧佢喺度搞緊一個清流動嘅活動單價嘅，咁單價低至咧9500一方咧，帶埋精裝修俾你嘅，交付俾你手上咧就係我哋啱先視頻如圖所示啊。
咁大家咧，如果咧想實地考察呢一個屋苑嘅話咧，咁當然啦，跟住 JoJo 買嘅話咧，我哋係直接返現金俾到俾你哋嘅，上方都有我嘅聯繫方式嘅。咁我哋公司咧每逢星期一到五啦，都會有車向香港接你過嚟內地呢邊咧睇樓嘅。咁每逢週末咧，我哋都係有睇樓團啦，響香港太子站啦，以及深圳福田口岸咧上車㗎。咁呢期節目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要我 send 資料俾你嘅話咧，記得評論俾我啊。咁我哋呢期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